今日喺廣州咧就坐一架電車落東莞啊，咁啊去咗換電芯喎嗱，咁啊嚟咗呢個換電芯站啊2-3分鐘就換完㗎啦，我未見過，等陣拍下先。好，我哋架車駛入去啦。咁樣嘅呢度，即高咗架車先。好的，可以。呢度電芯，哇，咁啊搞掂啦！吸翻上去，咁就搞掂啦。哇，快過入油啊！